大家好，我係灰色。去到最後一條片啦，咁我哋呢噴嘢嘅時候會用到呢啲工具嘅風筒啦，我嚟吹乾啲油噶啦，有啲螺絲帽啦，我嚟紮實個 stencil 噶啦。呢個係紮一啲螺絲帽擺唔到嘅位嘅用鐵線。咁透明膠紙我嚟黐下塵粒啊，mark 下位咁樣啦。個鉗就係當你噴完嘅時候，要執走啲粒粒啦。好似我呢啲成日隻手唔定嘅人呢，會揩到個畫面。咁所以我哋就有個鉗我嚟執走啲粒粒啦。呢個我嚟做咩呢？想偷懶唔想擺咁多粒粒嘅時候呢，就篤住嚟噴啦可以。最後手套，如果你冇呢啲醫生手套啊、外科手套唔緊要嘅，你可以用平時食 KFC 嗰啲透明手套都 OK 嘅。